嗱，呢兩個咪好戲咯，含情脈脈甜到流咁樣，但就係呢日拖手，今年引起好大話題。但係佢哋都分別心有所屬㗎啦嘛，就係中意我啦。你寶寶你啊，偏偏就係中意我呢種臭男人，吹咩？阿翠如 BB 就係上年同阿蕭公子拍師奶 Madam 撻着㗎啦。佢哋喺星和無線電視大獎2015入面攞埋我最愛 TVB 熒幕情侶喎，兩個仲喺台上耍花槍耍到支槍都爛咁滯啊！今日大家咁齊人，可唔可以同我一齊唱一首生日歌送俾佢 ？Happy birthday to 翠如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食翻啖先啦，食翻啖先啦，生日啊嘛！冇啦，怕醜啊，都一啖仔咁多啦，啲咁多，啲咁多，嗨下，嗨下。係啊，係。嗱，呢兩 pair 人啊，真係情投意合，正所謂嗰啲玉童金女咧。但係網民又有高見嗰下先勁啊嘛，話洪永城啊應該同黃翠如先係天生一對嘅，仲以洪永城嗰個角度出發啦，寫篇潮文啊！你睇呢個角度幾靚仔，我諗每個男人心裏面都有一個黃翠如。係啊，第二日就已經有網民代翠如 BB 出聲啦。其實每個女仔心目中大概都會有個洪永城。喂，呢兩篇潮文啊熱爆全城，網上瘋傳熱烈討論咁，大家對呢段四角關係都有唔同見解嘅。喂，翠如 BB 自己都忍唔住親自喺網上平台回應啊！其實每個人心裏面都有對黃翠如同洪永城。其實都好難怪大家會覺得佢哋有嘢嘅，係咪？喺旅遊節目入邊成日喺度耍花槍，成日咁出雙入對，為局外人諗錯隔離，真係唔奇喎。講咩都假，而家思穎同蕭公子先係佢哋嘅另一半。你咁嬲做咩啊？好激動啊！哇！翠如、蕭公子你哋啊犀利啦，私底下咁 sweet 啦，咁啊攞埋呢個最佳熒幕情侶喎，咁係咪真係 sweet 上加 sweet 咧又啊？其實私底我哋唔熟㗎。唔係啊嘛？好怕醜啊，講呢啲話題。翠如咧覺得佢 sweet 好似先真係緊張啲，係啊，攣咗啲。好酸喎！你講到 sweet 先，講笑話真係。我覺得2015年最幸福嘅非黃翠如莫屬。梗係啦，有你愛錫喎。喂，但係之前咧咁啱就有個呢一個嘅，你同洪永城有個潮文出咗嚟喎，你有冇嬲住先？係啦，我就係問佢有冇嬲住。哎呀，即刻走啊！即刻。蕭公子唔會咁小氣嘅。我好大方㗎。係啊，即係見到阿洪永城都冇嘢嘅。講啦你。係啊。俾佢笑曬喎，真係冇嘢啦，係咪啊？好兄弟啫嘛，佢哋。唔熟啦。係啊。同佢唔熟啊，即刻。同佢唔熟。調翻轉同你唔熟喎。咁飄忽嘅你個人，你之前唔係咁講㗎。得啦，你哋慢慢打情罵俏咯，拜拜，我走先啦。哇，真係 sweet 到毛管戙啊！好似想嘔咁喎，好似。好啦，我哋分開啦，想嘔啊我哋分開啦咁。